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個鹽蔥豬頸肉蓋飯，主要嘅材料就係新鮮豬頸肉。我哋將豬頸肉洗乾淨，索乾水，然後跟住咧將佢先切開一半，跟住就用斜刀，然後切成一塊塊細嘅豬肉片。我哋將把刀斜斜地咁樣，用另外一隻手就撳住嗰塊豬肉嚟斜切。咁就可以令到佢嗰個平面咧比較闊身啲，同埋大塊少少啦，就好似咁樣。切好晒之後就同佢調味咯，好簡單，用1/2茶匙鹽，1/2茶匙糖，加少少嘅胡椒粉，然後咧跟住再加1湯匙嘅生抽，用手去撈勻佢，跟住再加多1湯匙嘅蠔油，用手去攪勻佢。我哋一路撈嘅時候，我哋一路咧就可以加入清水，將所有嘅水咧都盡量俾豬肉片咧吸收晒，咁佢就會比較鬆軟嘅啦。跟住我哋就喺平底鑊上面加少少嘅油去煎香呢啲嘅豬頸肉，因為豬頸肉咧本身呢個油分咧好高啊，咁所以咧我哋煎豬頸肉嘅時候咧唔需要加太多嘅油，我哋將佢咧均勻咁樣兩邊煎到金黃色，要俾少少心機。當佢上咗色之後，好似而家呢個狀態，我哋就可以用鑊鏟炒勻佢噶啦。當你發現煎好豬頸肉之後，佢太多油啦，我哋就將佢隔起咗，倒咗多餘嘅油分，然後跟住先將佢再回鑊，跟住咧就調校啱佢個顏色。我哋可以加入咧適量嘅老抽，將顏色調到你心目中嗰個顏色嘅程度咧就可以啦。再落嚟，我哋就加入橄欖油咧入去一個乾淨嘅鑊上面去煮薑蓉啦。我哋加咗油之後，加1/3茶匙嘅鹽，跟住炒香啲薑米先。如果你中意食薑嘅，你可以加多啲，跟住再加1湯匙嘅蒜蓉。將佢炒熟咗啦，有香味啦，跟住我哋就熄火，然後先再炒我哋嘅蔥花。記得熄火啊，因為如果開住火嘅話咧，蔥花好容易咧去出水，同埋咧流失晒啲香味噶啦。我哋見到蔥花開始變軟身啦，咁就可以將佢栽翻起啦。將佢擺喺嗰個碗裏面之後，我哋再加入適量嘅麻油，同埋加埋呢一個炒過嘅芝麻，咁就完成噶啦。跟住我哋就可以擺盤上碟啦。你睇下呢個鹽蔥豬頸肉蓋飯，咁就完成咗啦。真係見到佢咧都流晒口水啊！話咁快就食晒一大碗啊！你哋都一定要試下。最重要梗係幫下我手，分享俾多啲嘅朋友一齊試做，同埋追蹤我專頁啦。多謝你哋嘅支持，拜拜。